好啦，OK，咁啊，真正嚟到40條啦。OK，咁頭先介紹咗少少啦嚇，咁介紹咗餘式啦，OK，remainder theorem 啦，factor 啦，OK，咁就就係 divisible 啦呢一樣嘢。咁你哋望一望呢個題目啦。2014年 paper 1第7條啊，OK，section A 都尾幾條嚟噶啦。好啦，咁啊望下啦，有個 f(x) 啊，咁啊4x 三次方啦，OK 三次方嘅題目啊，咁啊順帶一提啦，如果你同學仔你見到三次方嘅題目呢，咁你都要諗起需唔需要用長除？OK 好多時呢題目如果係有三次方嘅題目呢，長除呢有時都係要你用嘅。OK 好，跟住望下啦，喂佢話呢，如果呢個 f(x) 呢除以 x 減2嘅時候 remainder 就係-33，喂除 x 減2係咩意思啊？除 x 減2當然有括號啦嚇，佢冇寫出嚟啫。除 x 減2嘅意思就係話呢，我哋當 x 落去個 f(x) 數嘅時候呢，就會等於-33咯。咁即係咩意思啊？咁即係原來呢，我未做 A part 㗎，而家只係將題目俾嘅嘢呢，我將 rephrase 啊，將佢重新呢就寫啲我明白嘅嘢。喂，咁原來呢，佢係講緊呢一樣嘢喎，係嘛？得唔得？F2就會等於-33 ，OK 得唔得？咁喺度呢，我哋做個少少嘅consider 啊嘛，係咪啊？x 減2等於0 ，x 等於2咁嘛，OK 個 box 啦。好，喂，咁 F2等於-33，咁啊將個2收落去個 x 度啦，OK，咁啊2嘅3次啦，咁啊減5乘2嘅2次啦，OK，減18乘2啦，加 c 等於-33喎，OK，好，咁咧咁撳計數機啦嚇，咁啊發覺 c 係等於-9嚟嘅。得唔得？-9嚟嘅。咁啊，係咪做完 A part 未啊？而家 A part 未開始做啊。OK，咁我哋而家嚟緊先開始做嘅 A part。喂，佢問 A part 望住啦。喂，is x plus one a factor of f(x) 啊？喂，佢問呢 x 加係咪個 factor？頭先我哋講過啦，上一條片啊。喂，講過點樣 test 佢係咪 factor 啊嘛？factor 意思就係冇餘數係嘛？或者等於0啦，叫做 OK，或者除一盡啊嘛，我哋叫做 factor 啊嘛。咁我哋其實要試下佢餘數咯，呢度。啱啱 x 加1，咁即係其實我哋又要諗另外一個 box 啦。x 加1等於0，咁啊 x 等於-1啦，係咪？呢個 box 嚟嘅，得唔得？咁即係代個 x 等於-1落去啦。咁即係我哋試下睇下 f-1係咩數啦。如果0嘅，咁啊掂啦，即係 factor 啦，冇餘數啊嘛。如果唔係0嘅，即係有餘數啦。OK，咁即係唔係 factor 啦，得唔得？等於咩呢？4乘-1嘅3次啦。減5乘-1嘅2次啦，減18乘-1啦 ，OK 減9啊，c 係-9啊嘛，OK 啱啱揾咗啦，-9嚟噶嘛，得唔得？咁啊撳計數機啦，呢度-1 3次，咁啊即係-4啦，咁呢度係-5啦，加18啦，減9，-9-18，啱啱好正18就係0嚟嘅，喂掂喎？咁即係我發覺 F1 係0啦，咁所以呢，即係冇餘數啦，係咪啊？冇餘數。即係除一盡啦，係咪？除一盡咁，所以咪係 factor 咯。所以呢 x 減1啦，加1啊 is a factor。咁答已經 OK 㗎啦，得唔得？我雖然啦，唔需要咁太好㗎，佢好得。OK，A part 好 B 問下啦。喂，佢話呢，有個人話，喂所有嘅 roots of the equation f(x) equals to 0 a rational number。喂，喺度呢又要睇一睇大家咩叫 rational number 先啦。OK， 喂 rational number 意思就即係話有理數啊。廢話翻譯添。喂，咁咩叫有理數先？有理數就係講緊一啲我哋可以寫成份數 ，OK， 即係整數 over 整數嘅份數啦嘅一啲數字 ，OK， 即係長話小數都係㗎，長話小數都係有理數嘅。OK， 咁有啲乜嘢唔係有理數啊 ？OK， 喂，有啲咩唔係有理數啊？喂。派咪係 irrational 咯 ，OK， 因為派點啊？喂，派係唔斷尾噶嘛，係咪3斷1、4、1、5、9、2、6、咁去到好遠嘅，我哋幾廿萬個都係嘅 ，OK， 得唔得？即係無限噶嘛 ，OK， 就算你揾到10萬個位，都仲有成10萬零一個位 ，OK， 所以咧係派係冇理數嘅，唔斷尾嘅，得唔得？咁咩係有理數啊？有理數咪呢啲整數咯，3啊、4啊、5啊 ，OK， 1/2啊、1/3啊、5/2啊，即係呢啲咯。OK 斷尾嘅咁3.2啊 ，OK 3.67 6.58咁啊斷尾嘅呢啲就有理數啦，得唔得？負數嗰啲都係嘅，都係有理數嘅。OK， 咁咩叫無理數啊？除咗派之外呢，或者係一啲叫做開方2啦，係嘛？開方-5啦，咪負開方5啦，即係
開方7啊呢啲啦，咁開方4唔係，開方4係等於2嚟㗎，所以唔係啊，所以開方4係有理數嚟㗎，無理數係講你開唔到方啦，或者唔斷尾嘅小數，得唔得？無理數開唔到方或者係唔斷尾嘅小數啊。好啦，咁喺呢度就查咗佢先啊 ，OK。輕輕介紹下咩叫 irrational 啦嚇。好啦，喂，咁佢問呢 f(x) 等於0，咁 f(x) 等於0係乜東東嚟嘅咧嚇？喂 ，f(x) 等於0咧，原來係講緊一樣咁嘅嘢喎。原來佢變咗條 equation 啊，OK，equation。咁 f(x) 我哋有個 c 啦嘛，呢度係咪啊？我哋有呢個 c 啦嘛。咁我寫翻靚仔咯。f(x) 等於0原來咧就係講緊，原來就係講緊呢 4x 3次減 5x 2次減 18x 減9等於0 ，OK 得唔得？查咗佢先，遮住咗。OK 等於0。喂，咁其實呢一個係咩啊？呢個3次方嚟噶嘛，係嘛？3次方冇得搞喎，係嘛？3次冇得搞喎，因為你有 program 啦，計數機你可以即刻 fed 到啲 factor 出嚟。如果唔係咧，焗住用咩啊？長除，冇辦法噶啦。所以開頭我就話啦，見到3次方同學仔諗起長除 ，OK。咁但係咧，長除你除啲咩咧？你要除一個被除數噶嘛，係咪啊？咁嗰個被除數 x 就係你 A part 嘅答案啦 ，x 加1。因為點解？因為我喺 A part 已經證明咗佢係一個 factor 啊嘛。佢係一個 factor，即係可以俾我整除啦，係嘛？可以俾 x 加1整除，可以俾 x 加整除，咁我哋用長除做咯。咁即係點啊？上唔知啱啱講咁大抽嘢，好簡單啫。咁即係原來我哋知道咧，佢其中一個括號咧就會 x 加1嚟嘅。OK， 仲有另一個括號唔知乜等於0咁樣啦。OK。咁而家我哋就要揾呢個括號出嚟啊嘛，係咪啊？我揾呢個括號出嚟之後，其實咪 solve 到咯，咪解到呢個 equation 咯，得唔得？OK，因為我知道其中一個 root 就係其中一個解啦，就係負1嚟噶嘛，係嘛 ？x 加得唔得？咁我揾埋另一個 root。咁呢個 suppose 我預計到呢個一定係4x 2次行頭噶啦，係咪？咁呢度一定係負9尾噶啦，係咪 ？OK，咁當然啦，其實你可以用即係你可以估到嘅，咁其實好易估嘅啫。你4x乘 x 就出咗呢個啦，係咪？你負9乘正1出個負9啦，即係頭同頭對，尾同尾對噶嘛，一定啱啱？好啦，咁你係頭對尾同尾對噶嘛？好啦，咁你對咗個4x 2次同埋負9，好啦，咁中間嗰個係咩呢？咁如果真係唔識揾嘅，唔緊要，咁我哋咪用長除咯。OK， 就用長除。咁喺度呢，同大家溫一溫長除啦。咁4x 3次減 5x 2次啦，減 18x 啦 ，OK 減9啦，除以 x 加1 ，OK， 咁點上啊？呢一個首先我哋要上個4x 2次啦，因為我哋係逐個咁 cancel 噶嘛，係咪啊 ？OK， 咁所以我哋 cancel 咗個4x 3次先啦 ，OK， 4x 2次乘 x 3次啦，4x 2次乘個正1就係正4x 2次啦 ，OK。跟住減落去就係負9x 2次啦，因為呢度係減數嚟啊，負9x 2次啦，減 18x 啦咁樣。咁呢度咧就變咗做負9x 啦，負9x 2次啦，減9x 啦 ，OK。咁啊，呢都係減數嚟噶啦，減第一嚿冇咗啦，第二嚿剩翻個負9x 啦，跟住負9啦，咁佢就上負9啦，當然係咪？咁啊，負9x 減9，啱啱好等於0，飛度漏有 ，OK。咁啊，中間嗰個咧就係負9x 嚟嘅 ，OK。得唔得？負9x 嚟嘅咁樣。喂，咁好啦，咁即係我係知道咧嗰兩個括號嘅咯喎。OK， 一個就係 x 加1啦，一個就係4x 2次減 9x 減9。OK， 咁即係我哋知道一樣嘢啦。x 加1等於0，我話 4x 2次減 9x 減9等於0啦，係咪 ？OK， 喂，咁呢個咪x 等於負1咯，係嘛？咁另外一個我撳計數機嘅啫，係嘛？撳計數機嘅啫。咁呢個我哋formula 01咯，係咪得唔得？計數機咪收埋咗邊添？啱仲喺度喎。喺度。咁同大家一齊撳下。咁撳formula 01啦。咁跟住第一個數就係4啦嚇。第一個數就係4啦。跟住負9啦，跟住負9。咁你發覺一個係3 ，OK，x 等於3啦，一個 x 等於負3 over 4嚟嘅 ，OK。咁3個都有理數嚟嘅喎，係嘛？因為點解啊？啱啱講過啦，
無理數就開唔到方或者唔斷尾數啊嘛。咁呢三個數咁靚仔，OK 冇理由係無理數㗎，擺到明係有理數啦。OK 咁呢三個數都係有理數，咁所以呢，就嗰個人嘅講法呢就唔啱嘅，個宣稱係唔啱嘅，咁所以呢，就he is wrong 啦，OK 或者係 disagree 啦，OK 即係 disagree 嗰個 statement 啦，得唔得？咁啦，OK，個 S 去邊啊？咁啦，得唔得？即係話我唔同意啦，OK，即係不同意啦嗰個講法咁樣，因為佢話全部都係sorry 啊，佢話全部都係 rational 啊，爭啲睇錯啊，爭個思覺失調喎又，佢話全部 rational 啊，所以係 agreed，OK。如果佢話係 irrational 嘅，OK，如果 irrational 嘅咁就 disagree 咯。咁但係因為佢話佢個講法就係話，三個 root 咧都係 rational 都係有理數嚟嘅。咁而家我哋揾到原來真係三個都係有理數喎，所以我哋咪同意佢嘅講法咯。OK，the claim is agreed，OK，咁啦。或者你可以講就係話he's right 或者 the statement is right 咁都得嘅。總之你 show 俾考官聽，你明白，你知道佢嘅講法係啱嘅就 OK 噶啦。OK，或者 he's correct 咁都得。